本身有個 team member 係 Instagram 見到你同係成日見到坤哥嘅出現係嘛？係啦，成日見到你同佢夾歌嗰就係 cousin。係 cousin， 不如係啦多啲俾啲掌聲 cousin，因為佢都做咗好多嘢幫我哋。啦，咁啊純粹就見到你一味喺度錄歌啊，嘗試挑戰自己高音嘅極限啊，唱到好高好高啊，咁亦都唱 cousin 自己本身啲名曲唱到好高音啊。係。咁跟住咧最有意一次就係你突然間有一日咧。就 post 咗 Instagram 就原來唱一隻我做過 production 嘅歌，咁跟住就呢個後生仔真係 keep 住好喜歡做佢自己嘢，就好無條件。我覺得用無條件真係幾緊要，即係去做佢自己好有 passion 嘅事情。咁錄完之後，因為嗰隻歌係我製作啦，咁我特別原來你咁樣嘅，咁喺個腦入邊咧有個印象，原來你咁樣唱歌，你把聲線係咁樣嘅，咁就過多1個月左右，突然間就你公司咧就打電話俾我，就話我想揾你同阿坤哥合作喎，咁所以就我話一口一就應承啦，就因為覺得好有親切感啊，其實好似已經大家識咗好耐咁樣，有緣分。係啦，咁跟住就咁欣然答應咗之後咧，就叫佢公司就譬如安排一個見面啦。係見面嘅時候，即係我哋見咗面開會傾下偈未㗎？你哋？其實咧我哋雖然我哋新歌未做嘅，咁但係咧我哋其實已經錄咗音咯喎。嚇！佢好好啊，其實我都想 Eric 都即係喺未正式錄音之前，特登去約啲時間去有見面去了解下我啦，即係想識下我啦。係。想識嗰個。咁啊係，跟住同埋即係有去做一啲 vocal 嘅一啲技巧去教我。要改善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就叫佢揀選咗3首佢自己好喜歡嘅作品。係。咁就我就嘗試去攞個 MMO。咁其中一隻原來就係佢都係揀選咗我一個 produce 嘅作品啦。咁我就叫佢，不如你上嚟試下錄俾我聽，我聽你點樣唱歌。咁咧最後呢3隻歌咧都係唔同嘅嘢嚟嘅。咁我就可以喺呢個過程之中咧，將佢個好處同埋唔好處咧都 explore 咗出嚟。咁就都好期待睇下到最後出嚟就成為點。佢有冇發現佢唱歌其實有好多方法㗎？佢就佢好中意 project， 因為其實佢個人好怕醜，但係其實咧，你睇佢頭先一唱歌咧，就淡定晒，同埋係向住好多人唱嘅。咁呢個其實我覺得係一個特點嚟嘅。而個反差同佢自己本身嘅個人內心世界嗰個好內向嘅嘢，其實形成一個好獨特。咁我相信呢個新歌我都會從住呢個方向去發展啦。期待嘅，咁到最後有咩鼓勵説話同坤哥講下咧？嚟緊嘅時間好長，你要做嘅嘢好多，咁但係無論幾忙幾多都好，最緊要做你自己喜歡做嘅嘢，每天都要做。多謝 Eric。多謝晒 Eric 嘅分享，多謝晒。咁 Eric 都可以翻我。